大家好啊，我係 Martin啊，今日去一個居屋嘅單位啦，做一個維修啦。咁條熱水咧就漏水，呢條係一條銅喉嚟嘅，6分銅喉。咁下面嗰條咧就係一個鐵喉啦。咁鐵喉咧就係入邊有內搪瓷嘅，咁所以咧就兩浸啊冇咁易穿嘅。咁銅喉咧成日都話咩見到啲銅喉漏水啊穿窿啊。呢條銅喉要讚佢啊！嗱，呢條澳洲喉用咗29年啦嚇，我計咗㗎。因為咧就個客就話入伙到依家未換過啦。咁呢批料咧就當年係澳洲嘅。咁樣你話新嗰啲當然都係澳洲做啦。咁但係有冇咁靚咧？我唔敢答你。咁咧我依家開緊呢隻料咧就係熱水包膠銅喉啦。咁啊咁啱冇架撐啊，啲大架撐就去晒另一個屋苑啦。咁啊小維修走過嚟。咁今次咧就用翻呢個牌子啦，咁啊叫 Camber 啦，咁佢都印住係 Made in Australia 嘅。咁澳洲喉咧有另一隻嘅，咁我哋叫雀仔啦。咁以前就都係澳洲做嘅，咁後尾咧就轉咗個廠去韓國啦。咁我哋成日講笑講用係北韓嚟嘅咁樣嗰啲啦。咁啱啱展示嗰個配件咧就係一個銀行配件啦。咁係可以燒銀行啦，或者燒石行嘅。咁其實你見到咧，我呢個位啦，其實我真係好想攝部 cam 入去，但係真係冇辦法啦，因為頂住咗啊。咁同埋咧，佢咁啱有個3趟門啦，唔知係玉屏啊定係叫趟門啦。我條腰都係咁樣扶住入去嘅，所以咧，如果呢啲維修咧一日嚟2-3單咧，我應該條腰啊俾埋佢噶啦。咁啊，其實咧用呢啲走石配件啦，咁其實你會有人同我講佢話，點解你唔落攬嘅？即係個客都同我講，我冇諗住你落行，我以為你落攬，我冇力啊，真係冇力扭啊呢啲位，因為有時咧你落攬要用力扭噶嘛。咁你當然可以話啦，用推插啦，推插喺屋邨嘅鋪頭唔容易買到噶，要自己備料噶嚇。咁同埋咧。我哋做呢個維修嘅角度啦，其實今次你穿得呢個窿，下次就穿內牆嘅。咁我哋今次同佢換呢橛咧，我都同佢講咗，我話下次咧，其實你最好就搭棚成屋換晒佢嘅，因為始終咧呢條喉都用咗29年噶啦。咁啊，其他位唔知幾時唔得嘅。咁我有啲客唔好彩就外牆穿咗，咁啊即刻要搭棚啦。咁佢今次好啲，就喺屋入邊，咁我就做到一個修復嘅。你會見我咧呢個位咧做得立咗少少嘅。點解立咗少少咧？因為其實我走完石落去咧，其實佢一個圈已經滿咗噶啦。咁但係咧個客就喺我後面就覺得好唔夠啊，佢就問阿師傅可唔可以補多少少啊？嗱，好似接玻璃膠咁咧，或者打電燈膠布咁咧，唔夠啊！你可唔可以打多少少啊？係啦，咁其實咧咁啊，當然啦客人係永遠是對的。咁我即刻喺佢面前再回一回火，咁啊再補少少嘅。係啦，咁當然啦，有啲正義嘅朋友啦，就會講啊，什麼性質輕微器工程啊、銅焊啊、連接軟管啊，即係連接銅喉嗰啲啊，唔好同我講呢啲啦。係啦，因為咧就係我哋係堪稱係呢個月球村維修嘅月球村長先可以管理我嘅。係啦，咁啊做完之後啦，咁啊做翻個 cool down啦。咁啊但係其實我都收到風啦，未來啦，咁啊我哋嘅水龍王咧就嚟緊應該會大推呢個不鏽鋼嘅。咁啊未來可能做一個銅位更換啊，或者係換一個短嘅喉咧，咁可能都唔俾用銅喉啦。聽就咁啦，理念係啱嘅，係好嘅，但係當然啦，現實環境我覺得唔得嘅。咁你見我打膠布咧，呢個好得意嘅，你見我打到咧好似怪怪地咁樣嘅。其實呢個就奶茶哥哥教我打嘅打法嚟嘅，起咗條絲，纏咗啲牙先，跟住再喺個面再覆膠布。咁當然啦，我其實自己都有落太嗰隻牙線膠布嘅，但係有時有啲位咧落咗牙線膠布之後好緊啊，仲緊過麻筋啊，佢啲好朋友嚟嘅。咁我哋發唔到力扭啊嘛，因為呢個位咧就鑑3加隻曲尺掣俾佢咧，就要就翻個角度啦。我對上有條片咧就係換一個4寸中龍頭啦，咁啊就當然啦，俾啲行家咁樣就懟我啦，加隻曲尺掣基本嘢。咁嗰陣時候咧，嗰隻龍頭咧就個客買嘅，咁咧我就幫佢代裝嘅啫。咁個客俾乜我就裝乜嘅。咁啊今次咧咁自己可以發版啦，咁當然就加翻隻曲尺掣俾佢啦。咁咧希望咧就嚟緊係呢1年內啦，咁就可以即係同個客我得閒就同個客丟翻，就成間屋換晒啲喉去啦。係啦，因為呢間屋啲喉咧都用咗29年啦，所以有時澳洲好、英國好，其實用緊EN 1057呢個標準嘅話，相信都係冇問題嘅。係啦，咁啊就做好啦，咁啊用翻隻舊碼綁翻去水線牌。係啦，咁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支持啊！